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聖誕節與月亮。點解會咁奇怪嘅咁啊？咁就嚟聖誕節啦。咁我諗嚟緊可能都畫多一兩幅呢個關於聖誕節嘅畫咁樣啦，分享下。粉彩畫又我成日講唔離開啲風景啦，同埋月亮、太陽咁樣。咁所以今次咧就畫幅畫，咁但係聖誕節同埋月亮雖然好似兩者就截然不同啊，咁但係咧都係有佢共同嘅意義喎，即係在我嚟講，咁聖誕節咧就即係象徵希望啦、愛啦、分享啦，即係提醒人哋喺即係寒冷嘅冬天裏邊咧就傳遞溫暖同埋善意啦嚇。咁而月亮咧喺夜空之中咧嘅明亮燈塔咧，就代表團聚、思念同埋夢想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帶嚟嘅光明，亦都係照亮黑暗嘅時刻嘅。我覺得嚇。咁所以每逢聖誕節咧，啲人就要點起啲燈飾啦，整啲聖誕樹啦，會有溫馨嘅氛圍咁樣。咁就好似即係月亮喺黑夜之中咧，就散發佢嗰啲咁嘅柔和嘅光芒，咁帶嚟就係安慰同埋平靜啦。咁同樣即係聖誕嘅精神就係叫人哋即係關心別人啦，傳遞善意啦，即係好似月亮咁陪住呢個夜空啦，默默守住人嘅夢想同希望啦，好偉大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咧，兩者咧都提醒我哋咧，就係都係即係將愛去傳播出去嘅咁樣嚇。兩者都有呢個普世嘅象徵意義啦，即係跨越文化咁樣。呢個聖誕節好似西方咁，月亮咁講到咁，即係大家覺得可能就會諗起即係中秋節啊咁樣嚇。都冇嘅，都係同樣即係要珍惜當下，擁抱希望啦。我覺得喺黑暗之中一定等到呢個光明嘅咁樣。講翻幅畫就係比較簡單嘅啦。上面有一個大月亮啦，我就想畫翻佢即係相對翻佢呢個月球啊。咁你見到白色咁樣嗰啲，好似月球嘅表面咁樣嚇。一個紅色嘅聖誕，但係一個好寒冷嘅月球。我哋睇到一個月光咁樣，相映成趣咁樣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嘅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